Hello，大家好，有 Wallace 啦。今日呢條片，大家見到我兩邊都有好多唔同嘅嘢，好似垃圾堆咁樣。其實就係我喺台灣度買翻嚟嘅一啲嘢啦。咁所以呢，其實今條片呢，就係想同大家拍一個台灣嘅戰利品分享啦。係啦，咁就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睇下我買咗啲咩翻嚟香港啦。好，咁就由邊邊開始講起呢？不如就由呢邊開始講起啦。呢邊啲顏色一致致，咁就全部都係藍色咁樣啦。咁就講咗呢度先啦。咁呢三盒呢，就係眼藥水嚟嘅，係啦。咁其中呢兩盒呢，就係一樣噶啦。咁就係299蚊台幣兩盒啦。咁就係呢個啦。其實我係未用過嘅，咁但係佢係貨隱形眼鏡啦，咁所以就買嚟試下啦。咁之後呢，就係呢個啦，呢個佢就寫住咩勁涼咁樣啦。之後我又好有興趣去試下啦，因為我係比較中意一啲好涼浸浸、好薄荷感覺嘅一啲眼藥水，所以呢，我就買咗啦。咁呢個就係219一盒，219台幣。咁圍起港幣都係50零蚊咁樣，又唔可以話好平好貴咁樣，都 OK 嘅。咁就試下咁樣咯。咁之後呢，就買咗4盒嘅紅寶貝，都係藍色嘅呢個味道啦。咁就可以擺喺衣櫃度，令到個衣櫃香噴噴咁樣啦。之後都係買咗紅寶貝嘅噴霧，咁就3支藍色，1支粉紅色啦。粉紅色我就未試過係咩味嘅，我之前都有買過藍色嚟，就知道係咩味啦。所以粉紅色就買咗1支就試下嘅啫。之後就買咗伊瑪柔順劑，都係藍色，係啦，都係紅寶貝咁樣。咁就紅寶貝係買咗好多嘢嘅。咁之後最後一樣藍色嘅嘢呢，就係呢個斯力仔嘅萬言筒，係啦。咁就其實我唔知個 size 啱唔啱咯，我揀咗大碼，我唔知着咗之後會唔會鬆，但係我好中意佢呢個 pattern 咯，佢呢個 pattern 真係好得意，可以當睡褲咯，因為我平時唔會着孖煙通嘅，咁但係我係着孖煙通當睡褲咯，我覺得好靚喎呢個 pattern， 我中意呢個。之後然後呢邊仲有一樣嘢，咁就係呢個啦。就係一件外套啦，呢件外套呢，就係喺5分鋪度尋寶尋翻嚟嘅。呢件外套先300蚊嘅台幣，咁即係圍起港紙先70蚊鬆少少咁樣，係非常之抵，同埋都好靚咯，着上身。如果大家有睇住我嘅 vlog 咧，都知道我係有即刻着上身去玩啊，去咩？因為嗰邊實在太凍啦，我自己帶唔夠衫，所以就即刻着上身。好，咁呢邊就講完啦，之後就講呢邊啦。呢邊就由面膜開始講起啦，因為真係買咗好多面膜。咁我面膜就買咗2個系列嘅，咁其中一個系列咧就係黑面膜。咁我哋就睇下我買咗啲咩功效嘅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魚子換白嘅，係啦。咁之後呢個咧就係黑珍珠潤白。之後到呢個就係蝸牛補水啦。咁就總共係黑面膜就總共買咗呢3盒嘅。咁呢2盒入邊咧就有8塊啦，呢一盒咧就有5塊嘅。咁我諗佢應該功效會勁啲啩，係咯，唔知啊，要試過先知啦呢個就。之後就第2個系列咧就係我的心機啦。我的心機我就買咗有5盒嘅，係啦，因為其實佢所有嘅唔同嘅面膜都可以 mix 埋一齊，總之係同一個架度啦。咁佢寫住同一個標價，寫住4193件咁樣，你就可以自己揀嘅啦。咁我的心機咧我就買咗補水幼嫩，係啦，補水嘅呢個啦。之後然後呢個就係調理淨化啦，調理淨化。之後然後就係透亮水嫩，然後就鎖水保濕啦。最後呢個就係明亮水潤。咁我見佢真係好多 function，其實唔止呢個，佢好多，佢我的心機有好多唔同嘅功效，應該10幾款。咁我就係揀咗其中5款啦。咁之後就係都係喺嗰啲藥妝店啊，即係康士美嗰度啦，就買咗1028咁嘅。咁我就買咗呢一個啦，呢一個就係1028嘅卸妝 cream， 係咪叫卸妝 cream 呢？卸妝乳液係啦。咁我都係因為朋友推介所以先去買嘅，因為我有朋友喺台灣嗰邊讀書啦。咁我個 friend 咧就話呢個嘅好處咧就係就咁擠出嚟啦，之後然後搽落你要卸妝嘅地方啦，之後又捽完之後用紙巾抹啦。但抹完之後佢係唔會有嗰啲即係殘留嘅嗰啲即係好油嘅感覺啊，咁係非常之 fresh 啊，然後係唔立嘅感覺啦。咁我聽完之後覺得好正，咁其實我都有試㗎啦。
之後我都係覺得好正嘅，特別係射眉啊，射唔知總之有好多顏色嘅地方，我真係覺得好正，因為你捽咗好多顏色出嚟，但係一抹就抹走咗，嗰刻嘅感覺係好爽嘅。之後然後就買咗都係1028嘅呢個嘅顯眉膏啦。係啦，咁就吞翻淺我個眉色嘅，因為咧其實一路大家都可能會留言喺度，其實唔係可能，經常性啲人都留言話，喂，你係咪畫眉啊？點解呢條眉咁粗、咁濃、咁黑嘅？其實我想講咧，我真係喺度澄清翻咧，我條眉真係天生咁濃同埋天生咁黑，我係冇畫過眉嘅。咁所以再加上我而家係染啡咗少少個頭髮啦，咁所以我更加會顯得我嗰條眉係非常之濃、非常之黑嘅。所以我就一路都好想買個染眉膏去吞翻好條眉嘅色啦，咁但係我又冇去 Etude House 度買喎，之後我就去咗1028就順便買咗支翻嚟啦。然之後咧就買咗呢個1028嘅濕粉掃啦，咁就係佢係平頭，係咪叫平頭咧？主要係平嘅一個濕粉掃啦。咁我都已經有用緊嘅啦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唔可以話好好用，但係起碼唔會有啲粉嘅痕喺度咯，即係掃完之後，我覺得唔錯嘅呢個。咁之後就買咗呢個嘅黑糖薑母茶啦，咁就原味即係黑糖薑味啦，咁就俾我阿媽嘅。我每次去台灣都會買幾包俾我阿媽啦。咁之後，然後呢2包咧就係桂圓紅棗茶，咁就係貨自己嘅，因為我覺得冬天去飲咗，我覺得好舒服，即係好暖咯成個身。因為我係比較寒嘅一個人嚟嘅，我係好驚凍嘅，所以我冬天飲呢啲，我係會成個人咧好暖粒粒，同埋佢一啲都唔傷胃咯。我覺得再加上我平時係飲汽水啊，成日即係唔準時食飯啊，唔準時去作祟啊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真係有用嘅。我冬天嘅時候飲係會成個身體好似感覺舒服咗好多咁咯。所以我每次去台灣啊，或者有朋友去台灣，我都會叫佢買呢個嘅桂圓紅棗茶俾我嘅。咁薑母茶就係買俾我阿媽嘅，係啦。咁嗰4包黑糖薑母茶咧，咁就係200蚊台幣一包啦。咁就買3包送1包，其實真係好抵。因為我對上半年前我去買咧係500蚊台幣買3包，如果冇記錯嘅話。之後而家係非常之抵咯，600蚊台幣就有4包咯，勁抵。之後繼續講啦，咁我要講咗呢個先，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唔拉冷嘅嘢，就係呢個嘅咩生活泡沫綠茶。咁就係去玩嗰個麻雀啦，即係連麻雀咧，連15隻嗰個咧，大家有睇 vlog 嘅話就知嘅啦。咁就係送嘅，係我出術完之後送俾我嘅，我真係好好笑。呢度就係啲扭蛋啦，大家有睇我 Instagram 就知道我扭到幾黐線啦。咁就係一啲比卡超啊嗰啲，我諗緊插唔插俾大家睇，不如插俾大家睇啦，逐粒。咁呢度呢5隻咧就係一 set 嚟嘅，一套嚟嘅，我就啱啱好扭咗一套翻嚟嘅，我真係好開心，我真係好中意比卡超佢哋，勁得意咯，真係最中意呢個奇異種子，佢條藤條真係栩栩如生，真係好撚型。之後到最後一個扭蛋啦，最後一個扭蛋係我額外扭翻嚟嘅，咁佢就係佢啦。如果大家有睇《夏目友人帳》嘅話，就知道呢隻貓係邊個嚟㗎，就係貓面先生，佢真係好得意。好，咁扭蛋咧就講完啦，之後就講夾公仔啦。咁我夾咗啲咩公仔翻嚟咧？水衣貝，我都係非常之中意衣貝系列嘅。水衣貝一見到佢即刻好想夾嗰下。然後呢個水衣貝我係用咗30蚊台幣，30蚊台幣就夾到佢出嚟啦，真係超抵。之後然後呢個啦，呢個就係一個比卡超嘅銀包，嗰啲散銀包咧係咁拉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用咗差唔多成應該200蚊台幣夾佢嘅。然後就係呢個係比卡超嘅毛巾啦，咁我就唔拆出嚟啦。呢個毛巾都應該係好似30蚊台幣定唔知20蚊台幣就已經夾到佢啦，真係超抵啊！然後到最後呢個比卡超，呢個比卡超咧係就係買嘅啦，咁就唔係夾嘅。咁就係300蚊台幣啦，之後再8折啦，因為我哋買2件，咁呢個就係第2件啦，第2件就係8折，咁即係240蚊台幣，即係60蚊港紙啫，真係好得意。佢係一個嗰啲冬天嘅時候咧，呢度可以插2隻手落去嗰啲 cushion 咯，好得意啊，好得意啊，好得意，我覺得好得意。係啦，咁就我應該冇講漏啦，係嘛？冇講漏啦。咁呢啲咧就係我喺台灣買翻嚟嘅一啲戰利品啦。咁
呢條片呢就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去分享我嘅戰利品啦。如果你覺得呢條片係好睇嘅話，就記住俾個 like 我啦。之後如果你未訂閱我嘅話，就記住去訂閱我啦。然之後去 follow 我嘅 Instagram， 去 like 我嘅 Facebook page。之後呢度有翻我喺台灣嘅一啲 vlog 啦，咁大家可以去睇翻嘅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